乙型肝炎喺亞洲區非常常見，男性嘅患者比女性嘅患者高出幾倍。自從1988年起，所有喺香港出世嘅嬰兒都要接受注射乙型肝炎疫苗，但係疫苗都唔可能100%預防，仍然可以由其他途徑感染。而現時香港仍然有8%嘅人口係乙型肝炎嘅帶菌者。乙型肝炎會影響肝功能，嚴重更會演變成肝衰竭同埋肝癌，導致死亡。肝癌主要嘅成因係乙型或者丙型肝炎嚇，咁所以肝癌嘅病人咧有80%到係呢啲乙型或者丙型肝炎嘅帶菌者嚟嘅嚇。咁肝癌傳統嚟講，佢係比較冇咁臨戰嘅嚇，即係譬如10零20年前咧，若果話診斷咗肝癌咧，嗰個生存率嘅中位數係10個禮拜到嘅，即係到診斷去到死亡平均係10個禮拜到嘅，咁你可想而知係幾惡嘅一個腫瘤。咁但係即係呢啲係以前嘅數據啦。點解會咁嘅樣咧？因為肝癌相對而言咧就冇乜症狀，而且個肝咧，因為佢只要有1成嘅肝係仍然有功能嘅咧，即係仍然係運作緊嘅咧，咁個病人就唔會有啲肝嘅症狀喺度嚇。到佢有啲肝嘅症狀嗰陣時，肝嘅症狀就係例如係咩咧？譬如你話眼黃啊、肚脹啊，即係嗰啲去到咁嚴重，咁你諗下，你即係得返1成都冇，咁所以相對而言，肝癌係比較麻煩嘅嚇。如果係乙型肝炎嘅帶菌者，有咩需要注意嘅地方呢？如果係乙型肝炎帶菌者咧，就係適宜或者要 check 一 check 嗰個乙型肝炎嗰個有幾活躍嚇。咁若果係好活躍嗰啲咧，可能需要食啲藥物去抑制佢嚇。咁另外咧，就個建議就係每4個月照一個超聲波睇一睇個肝啊嚇。因為若果話有肝癌咧，佢係平均每4個月佢嗰個體積會大1倍嚇。咁所以若果係嗰個資源許可嘅話咧，就係要經常檢查嘅。乙型肝炎會令到肝臟長期發炎，容易產生病變，有機會導致肝硬化或者肝癌。長期發炎嘅情況咧，即使佢唔生 cancer 都好咧，佢都會肝硬化嘅。肝炎令至肝硬化死嘅人可能仲多過肝癌都唔定。肝癌呢樣嘢咧，喺歐美地區其實唔係好似喺中國咁常見，就係因為肝炎嚇。咁歐美地區個可能係丙型肝炎嗰個比重會高啲添嚇。咁喺歐美地區個肝癌嗰個病發率係低啲嘅。咁仲有其他因素引致肝癌嗰啲，就譬如啲黃霉毒素啊，啲或者酒精啊咁嗰啲，咁就喺其他地方即係嗰個比重會高啲咯。咁若果你話有咗疫苗之後，以後即係譬如喺香港啊、南中國地區咁講，可能就會嗰個病發率就會低啲。咁而嗰啲因為其他原因引致嘅肝癌嗰個比例會高啲咯。